啲怪獸咧就即刻衝出去就話啦：好熱啊，好熱啊！而家打邊爐咩？各位小朋友大家好啊，歡迎翻到嚟鯊魚先生講故事。今日我哋會講嘅故事係我變成一隻噴火龍了。作者賴馬。從前有一隻蚊叫做波太，佢最中意就係吸啲中意發嬲嘅人嘅血啦。今日嘅目標就係佢啦。而呢，喺古怪國嘅阿古力，佢好中意發嬲噶。今日一大朝早，阿古力就俾波太掟咗一個包啦。佢當然啦，非常嬲啊！你呢隻蚊夠膽掟我！阿古力大叫一聲，估唔到佢噴出咗大火啊！大火燒咗佢半間屋啊！之後呢，波太都話啦：哇！佢係我見過最大脾氣嘅怪獸啊！原來波太呢係一隻會傳染噴火病嘅蚊啊！呢個時候阿古力就發現啦，我竟然變成咗一隻噴火龍！佢只要一開口就會有火噴出嚟，佢鼻哥嘅火仲要係24小時不停咁樣燒啊！唉，小朋友你知唔知道呢？一隻怪獸如果識噴火嘅話，會幾唔方便啊！當阿古力肚餓嘅時候佢個漢堡包，即刻燒到燶晒，變成咗炭包啊！我嘅漢堡包啊！當佢要刷牙嘅時候，個牙刷都着火添啊！我個牙刷啦！就連佢嘅玩具都，佢一想玩玩具，我隻玩具貓貓啊！就連佢嘅鄰居呢都慘遭佢嘅毒火，俾阿古太辣親啊！好熱啊！你好熱啊！你好痛啊！過咗冇耐佢就燒咗一間屋、2棵樹、3個郵局。打乞嗤嘅時候仲燒到佢個好朋友吉普拉添啊！睇下古怪國嘅村民個個都喺度好擔心、好驚咁樣喺度救火啊！燒着啦！快啲救火啊！我條尾巴燒着咗啊！點算好啊！古怪國嘅居民全部都唔敢行近佢啊！佢哋呢一齊匿咗喺個水池嗰度話：見唔到我，唔好過嚟啊！好驚啊！之後呢，阿古力就諗啦，浸喺水裏邊應該會將火整熄啩。之後佢噗嘟一聲跳咗落水裏邊，點不知水池嘅水即刻俾佢燒滾啊！啲怪獸呢就即刻衝出去就話啦：好熱啊！而家打邊爐咩？跟住呢，佢哋全部都好快咁樣跑咗出去啊！阿古力就諗啦：浸喺水裏邊唔得，咁不如試下埋喺啲沙裏邊啦。於是呢，阿古力一頭呢就塞咗入啲沙裏邊，點不知啲火冇熄到，仲沿住個地下不停咁樣加熱。睇下住喺地底呢隻小動物，本身睇緊書，佢都話：點解越嚟越熱啦？好熱啊！熱到我就嚟暈低啦！然後阿古力啲火唔單止冇熄到仲越燒越旺，噴晒火添啊！於是呢，阿古力再諗其他方法啦。試下用滅火器先。冇用嘅。之後呢，匿入去雪櫃應該 OK 啦啩？匿入去，雪櫃都變到暖粒粒啊！跟住呢，阿古力呢，再試下，我吹熄晒佢先，1、2、3，呼！跟住呢個時候，蚊仔波太就話咧：你以為你喺度過緊生日吹蠟燭啊？阿古力啲火一啲都冇細到
波太就話啦，你而家係咪冇辦法啦？又餓又攰嘅阿古力，佢好傷心啊，開始咧喊啦，唔單止眼淚啊，鼻涕都係咁流出嚟啊！我唔想再噴火啦！佢咧喊咗好耐好耐。但係估唔到啊，鼻水同埋淚水啊，竟然啊將火熄滅咗啊！咦？哇！太好啦，太好啦！阿古力咧笑咗起嚟，古怪國嘅居民啊都好開心咁樣喺度歡呼啊！佢哋就話啦：萬歲萬歲，好嘢！熄火啦，熄火啦，好嘢！蚊仔波太見到就話啦：奇怪，佢點知道又喊又笑，大火熄掉呢一個解藥㗎？於是咧，佢就繼續去揾下一個目標啦。搵到啦！咦，小朋友啊，下一個目標究竟係邊個呢？各位小朋友啊，今日嘅故事啊就去到呢度啦。原來呢，當你好嬲好嬲，好似要噴火嘅時候啊，都可以用啲唔同嘅方法處理自己嘅情緒噶喎。今次呢，阿古力呢，就用大喊一場啊嚟平復佢嘅情緒，令到佢唔再噴火。小朋友啊，當你好嬲唔開心嘅時候，你又會用啲咩方法呢？快啲話俾我聽啦！如果你中意今日嘅故事嘅話，可以俾個 like 我，然後繼續訂閱鯊魚先生講故事。click 入去我哋呢個頻道，你仲可以見到好多其他故事添啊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